姚明慈善赛星闪闪，卡卡骑呢古装踢波，姚明出场啦！连前火箭队友麦基迪都嚟埋，唔通想故剑重逢？错啦，正系嚟睇星期一晚喺北京举行嘅姚基金慈善赛啫，仲邀请咗唔少 NBA 球员添啊！嗱，太阳嘅史高拉、流马嘅佐治希尔、湖人前锋世界和平都有份打啊！名气最大嘅梗系公牛升级中锋洛亚啦。阵容咁鼎盛，难怪卡卡都要嚟捧场。呢一名皇马中场星期二朝早到咗鸟巢，仲着埋古装踢波添啊！好多谢你咁欣赏我哋中国文化，只可惜男衬橙都经已撞晒色噶啦，里面仲要着住套老西同埋皮鞋添啊！即系唯有赠你两个字啦。